嗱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香港大學醫學院矯形及創傷外科學系臨床助理教授傅俊添醫生，Dr. Fu 你好嚇。蛋哥你好。今日咧，我哋劈頭咧，我就要先問下我哋阿 Dr. Fu 咧，就係乜嘢人喺咩狀況之下係要換膝頭哥？嗱，呢個其實咧近年即係我聽好多我身邊嘅朋友咧，我都開始驚驚地嘅，即係呢個換膝頭哥呢件事係咪好普遍？已經開始普遍，定係一個咩狀況？咁咩人？其實而家都越嚟越普遍㗎啦。咁而你亦都睇翻即係醫管局嗰個輪候時間啊，或者個輪候冊咧，係好多人都係排緊隊做換膠。咁換膠咩情況先需要做啦？通常都係因為膝頭哥有一啲關節炎。咁最常嘅成因就係退化性關節炎，其次就係譬如類風濕關節炎啊，或者一啲創傷之後引致嘅一啲關節炎啊。咁通常啲病人啲病徵太厲害嘅時候，咁就需要換膠啦。咁咩病徵係最主要咧？就係第一就係痛啦，痛得好犀利啦。咁第二就係隻腳變形啦。第三就係個關節就係好緊，喐都喐唔到。咁影響埋日常生活，譬如行路都行得差嘅。咁亦都照個 X 光係見得到嗰個情況係吻合嘅，係一啲關節炎引致嘅。咁我哋就會建議佢做一啲換膠手術啦。呢個換膠手術係你哋去建議佢，而唔係話我行入嚟話想換個膠啊咁。通常咧就都醫生都要評估過先嘅。咁即係因為我哋有一啲病人間中佢行入嚟，跟住咧就話個膝頭哥好痛。但係其實我哋照過晒啲檢查，或者即係照過晒啲 X 光，做過晒啲臨床檢查，發現其實未必係膝頭哥問題。有時間中有啲病人咧係髖關節痛，影射到落去個膝頭哥痛。咁我哋都會即係都係要見翻骨科專科醫生啦，做翻一個詳細嘅身體檢查啦，問翻嗰啲病史啊，咁跟住再作出一個建議。即係換咗膝頭哥，換咗另外一個咁樣，即係呢個啊嘛，類似係啦係啦。都可以做運動嘅，可以做運動㗎，可以做運動㗎。即係以往咧，有好多人就話換咗個膝頭哥咧，就好擔心咩都做唔到，未必去到街啊，又或者行又唔可以行咁多啊。而家嚟講，普遍嗰個趨勢咧，都係因為啲人工教個物料越嚟越好啦。咁亦都耐用好多，我哋做人工教嗰個技術亦都改良咗好多嘅時候，咁其實好多嘢我哋都唔會話太過限制啲病人。我自己嗰啲病人，我會叫佢做完手術，初頭就慢慢行下路啦。之後如果佢即係有啲運動想做下嘅，其實係可以即係因應身體嘅狀況去到做。我踢波咁得唔得啊？踢波冇話特別有限制嘅，照做得到。係啦，即係照做得到，安樂心先。係啊。好啦，咁講下呢個物料啦，即係科技日新月異咯喎。即係而家呢啲係算唔算係最新嘅做法？係咪大手術嚟㗎？一定係大手術嚟嘅，即係大概幾耐度啊？通常1個鐘。哦，1個鐘。係啦，1個鐘啊。咁就做嘅時候咧，當然個物料而家用緊呢啲係一啲最新嘅物料啦，亦都有一啲好啲嘅科技，令到我哋即係放入去嗰個人工膠咧，係可以放得個位置係放得好啲嘅。咁即係以往我哋做呢啲人工膠就係用一啲即係傳統嘅腳骨嘅模板啦，即係裝喺個膝頭哥附近。咁憑住醫生嘅經驗咧，就睇下釘實嗰啲模板，跟住咧就腳骨咁樣。我聽到都驚腳骨。係啊，有冇啲靚啲嘅名？靚啲嘅名就叫截骨咯。我哋不過都係當嗰個病人嗰啲病徵真係好差，差到一步都行唔到咧，佢哋個個其實都好想做呢個手術。所以個輪候時間即係亦都越嚟越多人係想做手術啊。咁即係喺公家醫院輪候嘅時間亦都比較長一啲咯。好。咁呢個新嘅技術咧，我聽到你有一個叫做機械臂。係啦，冇錯啦。係，哇！聽到都好開心喎，即係呢個好似真係好先進喎。係啦。何謂機械臂啊？即係你攞住嘅遙控一個機械臂嘅遊戲機咁做啊？定係點樣樣㗎？係好類似嘅。咁其實嗰個機械臂到底係點咧？其實佢術前咧就我哋咧就需要做一個電腦掃描嘅。咁嗰個電腦掃描咧就係俾我哋可以睇得到嗰個病人嗰個骨咧喺3個平面都可以睇得到。平日我哋照 X 光咧就係正面側面嘅啫嘛。咁
電腦掃描有多一個咧，就係可以睇得到橫切面。係。咁呢個咧，我哋亦都可以喺做手術之前咧，就已經係計劃得到嗰個病人用嗰款人工鉸咧幾大幾細，同埋放喺邊一個位置。咁就個術前嘅計劃就準確一啲。即係好似你去買鞋，咁但係你想象下，你未去到嗰間鞋鋪已經知道你個鞋嘅大細係幾多咁，我覺得就會即係喺個計劃嗰度會係準確一啲。咁咧就術前咧就會有一個電腦掃描啦，咁我哋可以喺唔同嗰個橫切面嗰度睇得到個鉸放邊個位置啦。咁跟住之後我哋咧就要落咗一啲追蹤器喺個骨嗰度咧，跟住就做一個註冊嘅步驟。咁咧就話翻俾個電腦聽，病人呢個骨咧到底係等於嗰個電腦掃描嘅邊個位置。咁跟住咧佢哋兩個掃描咧就會即係配合翻 match 翻。咁跟住咧就呢個就係機械臂嘅部分啦。咁咧我哋就個機械臂咧一撳一個掣咧，佢其實自己會走去一個合適嘅位置嘅嚇。咁跟住就醫生就會控制住嗰個機械手臂啦，跟住就進行即係截骨嘅步驟。咁佢有一個特點咧，我哋陣間就可以睇得到，就係鋸嘅時候咧，佢出面咧有個交界嘅。咁呢個交界咧就係顯示邊度係會出界嚇。咁你一出界咧，其實個機械臂咧自己會停嘅。同埋即係做呢個嘅時候，尤其後邊咧有一啲重要嗰啲器官，有啲血管啊、神經線啊、啲韌帶啊，咁佢一去到界嗰個位咧，佢就自己會識得停嘅。咁呢個係比起一啲傳統其他嘅方法，例如就係電腦導航嘅方法咧，呢個係再進一步嘅。咁亦都可以俾我哋睇得到啲軟組織平衡嘅狀態啦。呢個就係做完即係放個人工鉸入去嗰個位置。咁係局部麻醉定係全身麻醉啊？要麻醉嘅方法通常就睇嗰個醫生同埋麻醉科醫生即係嗰個溝通啦。我哋通常做就係半身麻醉。就已經 OK 嘅啦。咁半身麻醉就即係少啲一啲麻醉嘅風險，就唔會話插喉之後個喉嚨嗰啲咁多唔舒服啊，少啲頭暈啊，咁啊亦都早啲可以喐得翻。咁大多數我哋而家做呢啲手術咧，都康復得快啲㗎。啲病人即係一般嚟講就係手術當日如果佢係朝早做手術咧，下晝已經落得地行得。咁使唔使做翻啲即係物理治療？都要做物理治療嘅，即係住院嘅時候，物理治療師會教晒佢點做。咁如果做得好嘅話，其實3-4日係可以出得到院。哇！而家真係去，以前唔係噶嘛。以前唔係㗎，以前住醫院都係住得比較長啲嘅時間。即係都未落得床啦，3-4日。係啊，因為個創傷性細啲嘛，即係你始終鋸骨嘅時候咧，亦都唔會話咁容易鋸得到啲軟組織啊，附近有啲重要嗰啲器官都唔會話鋸得到。咁同埋我哋暴露嘅時候，亦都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即係啲軟組織破開好多先至將個膝頭哥褪到出嚟咁樣。咁係喺你嘅經驗上嚟講，其實係咪都係一班年紀稍大嘅患者，佢哋多係需要多過即係後生？係而家嚟講，其實做膝關節嘅置換啦，譬如講緊全膝關節置換，大多數嗰啲患者係70零歲，咁就年紀係大少少嘅。咁所以通常術前嘅評估亦都要確保佢嗰個身體狀況係 OK， 係做得到呢個手術咯。雖則我哋係叫做係一個大手術，但係其實個康復都可以好快。咁一般嚟講，我哋都即係個傷口就2個禮拜到愈合啦。咁整體個康復期係6個星期至到3個月。佢哋初頭都會覺得個膝頭哥有啲興腫腫啊。咁有時都要依賴一啲止痛藥去幫一幫手啊。咁但係過咗呢個康復期，多數嘅情況都會好過佢未做之前嘅。我哋睇下呢個就係即係叫做所謂嘅製成品啊！我哋分分鐘過嚟望一望。好啊！即係俾大家睇下，即係呢個就係膝頭哥前面係嘛？係啦，冇錯。呢個係就膝頭哥啦。咁就係呢一個所有見到自己樣嗰個，就係你嗰個新嘅膝頭哥。佢其實係可以喐嘅。咁你亦都想像得到，其實個人工鉸咧係任你喐嘅。咁但係點解有啲人係屈得好啲，有啲人係屈得冇咁好咧？話做完手術之後，咁好多時咧就係取決於佢未做手術之前嗰個關節嗰個僵硬度，就係附近嗰啲軟組織，如果都係比較緊嘅時候咧，做完有時嗰個活動度就會差少少。咁所以我哋都話
病向淺中醫啦。咁所以即係佢冇咁差嘅時候，早啲做手術咧，其實都有一個優勢就係康復得會好啲。但係我想問啊，即係我以我聽啦，即係話其實我哋膝頭哥啊，好多時有好多啫喱啊，即係潤滑啊，即係等佢咁。咁但係而家呢啲佢自己唔會 produce 到出嚟嘅，咁佢點樣可以做到嗰個潤滑，即係嗰個關節同關節之間？其實你都講得冇錯嘅，就係本身譬如膝頭哥入邊嗰啲軟骨啊，因為我哋做換教嘅時候就會將啲受損嗰啲軟骨咧全部攞走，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得到攞骨咧？就係即係嗰啲切面係，尤其喺個股骨上面咧，咁多個切面都要攞走晒，其實就係攞走晒上高嗰啲軟骨。咁跟住咧就係靠呢個人工教去到代替。咁關節液咧有時都仲會有少少喺個膝頭哥入邊嘅。咁但係佢就唔再依賴一啲關節液去到令到佢有一個即係潤滑嗰個狀態嘅。因為佢到時咧就會係上高呢個金屬咧就同呢度中間呢個膠咧就有一個接合位，咁佢就咁樣去到喐動。即係佢自己已經知道點樣去即係大家磨合。冇錯，唔係好需要原本嘅嗰啲所謂嘅啫喱啊、關節液啊，即係嗰啲。咁亦都好多時咧，我哋亦都要睇翻即係術後嗰個膝頭哥個腫脹嘅情況。如果有啲病人譬如做咗換教之後咧，過咗一段時間，突然間翻嚟個膝頭哥都腫晒，咁有好多關節液喺入邊。咁有時我哋都要同佢做啲檢查，確保會唔會係一個感染發炎嘅情況。咁但係整體感染嗰個風險都係比較低嘅，1%左右。咁即係話，即係做換膝關節咧，其實成功率都接近即係完美㗎啦。係啊，嗱，而家講緊人工關節，譬如全膝關節啦，20年嗰個成功率咧，就係講緊90%以上嘅，即係90%病人可以用到超過20年。咁以往好多即係老一輩嘅病人，佢成日就會以為做一個換教咧，就淨係用到10年嘅啫。咁其實呢個諗法已經我哋覺得係過時㗎啦。睇翻外國嘅一啲數據咧，全部都顯示一個全膝關節置換，如果做得好嘅話，個併發症嗰個機會就係好細。但係你都唔好即係換咗之後就當自己即係 C 朗咁繼續喺度即係癲咗咁踢啦。係嘅，都要少少調節啦。但係有啲人佢係真係覺得呢個係真係佢嘅生命，譬如踢波就係我嘅生命。咁有時我哋咪叫佢適可而止咯，就住嚟玩。我識朋友咧，佢話2個膝頭哥都要換。咁如果去到啲咁嘅地步咧，你會 advise 佢哋同一時間一齊換咗佢啦，做一次手術算數啦，定係話其實都唔好做完一隻先一隻啦？整體嚟講咧，除非有一啲特定嘅指標啦，譬如即係個病人兩隻腳彎得好犀利嚇，咁你譬如做完一隻之後，驚佢康復唔到，康復得差。如果唔係咧，多數我哋都會建議就係分開逐隻做。分開逐隻做喺醫學文獻上面咧，整體嗰個併發症出現嗰個機會都會細少少。咁但係考慮嘅因素亦都有好多嘅。咁即係講緊，如果你話有啲病人即係佢唔想話真係要做完一隻，又要過半年之後又要再麻醉，佢可能有啲手術嘅恐懼症，佢唔想成日都走去做手術。又或者佢隻腳譬如真係好彎，變形得好犀利，你做咗一隻腳直翻嘅時候，另外一隻腳都仲係 O 得好犀利咧，成個盤骨都傾斜咗咧。咁呢啲病人我哋有時都會主張佢兩邊一齊做。咁我可以講喺我哋嘅臨床嘅情況，90%病人係逐隻做，咁有1成嘅病人係兩邊都同一次麻醉做。同一次麻醉通常都係即係表示麻醉咗，跟住個醫生做完一邊就過去另外一邊做埋另外一隻腳，就好少話真係兩邊一齊落到兩邊一齊做。咁所以手術時間多數就會多1倍咯，整體感染嘅風險會高少少咯。如果兩邊一齊做。大家有咩問題關於呢個換膝頭哥？我覺得呢個都係近年即係年紀越大咧，即係開始機器壞咧，就即係要正視嘅問題。咁但係我而家又聽到一啲咁嘅好消息喎，即係即係好似好簡單咁。咁啊實在原來聽咗落去，我見到嗰個做法都好，因為好先進、好科學。
就好簡單。嗱，有問題嘅話咧，不妨留言喺度嘅，咁我就麻煩阿傅醫生咧。如果我哋有啲觀眾想問問題啊，我哋都會即係煩一煩你答一答佢啊，或者再請你上嚟答，好嘛？OK 啊，冇問題啊。唔該晒你先，傅醫生。咁啊嚇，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就即管留言喺度啦。咁啊，分享我呢條片啦，即係訂閱啦，同埋撳鐘仔，唔好錯過我哋任何一條健康大嘅資訊片。好多謝大家，唔該晒，唔該晒，蛋哥。